嗱，開始錄片啦。咁咧，我哋又試下，我將睇下我可唔可以呢邊將個，因為我另外一個邊咧就要做一個叫做錄影嘅，咁我要將嗰個 share screen 俾佢嘅，睇下係咪咁樣啦。嗱，俾少少時間我試下，而家可唔可以 share？好啦，而家我試下用 share iPad 嘅 screen 開始分享，佢話唔得，要緊主持人分享，所以我要將呢個 host 咧俾翻佢。等等啊！好啦，應該得啦。應該睇下先得唔得先啊？分享誒熒幕開始。好嗱，而家我開始分享緊個熒幕啦。咁你睇下係咪可以睇到我嘅分享啦？咁我而家開緊，應該睇到嗬。開翻啲筆記啦，係咪啊？咁我有嘅，睇到睇係咁 到，OK。好啦，嗱，上堂咧我哋講咗啲特別嘅嘢嘅，就係咧oxidation number，咁教咗你點計嘅。咁我呢個點計，我哋有少少時間同你重溫，有張工作紙咧同你做幾題。咁講呢個之前咧，我會總結翻少少嘢嘅。一個框框框住咩？用呢個位啦。咁我哋一個大嘅或者用一個方法幫你記咗成個過程嘅。咁即係你俾你揀啦，你中意用油井去記啊，定係中意用德國佬阿 Leo 呢個德國佬去記咧？你中意用邊個？咁以後我哋用嗰個嘅，有冇人想我用邊個？用油井定係想用德國佬？Leo 德國佬，喂，覆下我啦。班榮，你中意用邊個？聽唔到。德國佬，OK，呢條德國佬好啊，咁我用呢條德國佬講，咁咧呢個係幫你容易記嘅，OK，嗰個總結就係咁樣嘅，用呢條德國佬啦，咁咧呢個名咧叫做我哋用個框框框住佢啦，成個重點寫晒落去有冇？我覺得陳永賢瞓緊覺咯，佢唔聽電話啊。由得佢啊，由得佢啊，即係始終都冇辦法啊，讀書係佢自己，佢中唔中意讀我都幫唔到佢。好啦，Leo 呢個 J 意思就係 Germany 得唔得？German 或者叫 German，OK，呢條德國佬，咁咧點記咧？記咧就係 lose electron 就係 oxidation。另外咧，即係甩電子就係 oxidation。林偉俊，你睇咁樣度下。另外咧，就係咧係 gain electron 咧就係 reduction。咁咧呢個位咧我就涉及咧講咗咩嘅？lose electron 就 oxidation 咧，佢就係 reducing agent，而 reducing agent 咧就涉及 reducing power，係等於咧 reducing property。OK，呢個係上次嘅總結，你睇翻呢個位。如果你記得咧，呢個位總結咗嘅。OK，即係呢個位。OK。咁而家我寫一個框翻低呢啲嘢。咁 gain electron 係 reduction，佢就係 oxidizing agent。O.A. 咁 oxidizing agent 咧，即係咩咧？即係咧 oxidizing power。oxidizing power 咧，即係 oxidizing property。嗱，呢幾個位咧係好重要嘅。等一等會落去咧，係圍繞住呢幾個位咧，佢一味講嘢㗎。如果你發生，我用中文講啊，你發生氧化作用，佢就係一個還原劑嚟嘅。發生氧化作用咧，嗰啲物質即係佢咧係原本係個還原劑。還原劑係咩意思咧？係將人哋還原，自己俾人氧化，自己發生氧化作用，得唔得？所以還原劑咧係被氧化，係將即係還原人哋，得唔得？咁呢個咧就所以佢有個還原嘅能力，佢有還原嘅性質，得唔得？咁另外 reduction 即係還原作用啦。發生還原作用嗰啲物質一定係氧化劑嚟嘅，OK？氧化劑意思即係話將人哋氧化，自己俾人還原，即係自己發生還原作用，OK？所以咧，佢係一個氧化，將人氧化嘅時候咧，佢就需要有氧化能力同埋氧化性啦，得唔得？
咁呢啲性質係 chemical property 嚟嘅，reducing power 同 oxidizing power 係 chemical property 嚟嘅。好，呢刻有冇問題？冇問題咧，我想你自己咧，如果你記得咧，阿 Sir 琴日咧俾咗張紙你嘅，我想大家一齊做一做，咁我會問問題嘅喎嚇，因為咧，我想你如果呢個讀呢個位唔熟咧，我好難講落去嘅，得唔得？咁試下睇睇呢度位。好啦，嗱，Chimmy，但係嗱，我唔會逐題講嘅，我會揀啲題目嚟講。嗱，Chimmy，碳個唉，碳嗰個 oxidation number 幾多啊？六啩。嗱，碳嘅 outermost cell electron 係六，但係我點知碳裏邊 CH4 裏邊究竟 carbon 個係嗰個嗰個 oxidation number 幾多咧？你就要知道 H 啦。上堂講咗啲污嘅 hydrogen 咧，一係正一，一係負一，一係零。OK，喺呢個情況下咧，碳咧有四粒電子，hydrogen 只有一粒啫。而碳嘅 carbon 咧嘅 electron 咧多啲嘅時候咧，佢容易吸電子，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定帶負電嘅，個 carbon 一定帶負電，hydrogen 一定帶正電。咁 hydrogen 帶咩電啊？幾多正啊？hydrogen 嗱一，，Timmy 係啦，正一，但有四個喎，即係正四啦，所以 carbon 帶咩啊？hydrogen 帶負四。係啦，冇錯啦。所以呢個寫翻 carbon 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負四啦。嗱，米俊，你有冇 get 唔 get 到呢個位啊？get 到 get 到。好，咁咧我就問多個阿斌榮，我想你答一答 MM 點樣知道佢個 oxidation number 咧？斌榮我係可以大聲少少啊，聽唔到嘅。睇翻個 M 係正幾啊？啊負幾啊？定聽唔到。定義正二係錯嘅。O 咧一個 O 咧就係負二，但係有兩個，所以係負四，所以 MM 正幾？會正四，跟唔跟到？斌榮跟唔跟到？O 唔 OK？OK 啊 OK。好。如果 OK 嘅話咧，咁我想咧，阿嘉怡，你答一答我呢個 S 咧，但係個 oxidation number 幾多咧？等下，聽唔到，呃正四。係啦，冇錯，真係點計出嚟咧？因為咧，你咧呢個做 X，S 係 X 加咧 O 咧負二嘅，因為最後層六粒吸兩粒嘅啫，乘三咧等於負二，咁你記到 X 咧等於正四嘅，very good，所以 S 咧係正四嘅。喂，好啦，大鑊啦，嚟一個難啲嘅啦喎，呢個俾個邊個覺得邊個自己係勁人啊？誒、林宇松啊，呢個 FV 幾多啊？呢個 FE 啊，難啲啊呢題，哦你見到計到咩數啊？你計下， ，OK OK，我計下，嗱呢個上堂冇教過㗎，冇提過呢個 case 嘅，所以一定同你講幾多啊？林宇松計唔計到啊？正五啊，錯，如果正五咧，嗱你可以抌翻落去，如果呢個正五嘅話咧，乘三咧係等於正十五。O 咧係負二嘅，乘八咧係等於乘四咧係等於負八，呢個加埋都唔係等於零嘅，所以正五係錯嘅喎，明唔明我計咩？咁呢題要點做咧？咪叻 x 咯，3x 加負二乘四等於幾多？諗錯，成嚿唔帶電等於幾多？等於零，係啦，咁你計 x 咧，3x 等於8，x 等於8/3，記唔記到？咁呢個數 OK 字 OK，咧係正8/3。嗱，阿 Sir 點解個電荷係帶份數嘅咧？
呢係難就難在已經係份數。講咗個俾原因俾你聽㗎。原因係因為咧呢個過程裏邊咧，Fe3O4咧係等於 FeO 咧黐咗 Fe2O3。佢呢個咧係正二，呢個係正三。佢可能呢個50%，呢個50%，即係二同三嘅中間位度加埋咪差唔多係8/3咯。get 唔 get 到林宇松？因為呢個係一個 mixture 嚟嘅，或者唔係叫 mixture 咧，係一個 OK，compound 裏邊有兩樣嘢黐埋一齊。佢裏邊 iron 裏邊有正二有正三嘅。OK 得唔得？嗱，千面跟唔跟到？我跟唔到啊。跟唔到邊個位？嗯，全部咯。我想問計正三個位跟唔跟到先？唔係計到3/8跟唔到呢個位？8/3 sorry。呢個有少少唔係好明咯。 OK 啦，嗱我講一次，呢個 Fe 咧，我要計 Fe 個 oxidation number 幾多？咁咧呢個三字咧代表有3個 Fe，咁咧我就 let 呢個 Fe 嘅 oxidation number 係 X，咁所以有3個 X，得唔得？呢 part O 唔 OK？ OK 啊。咁咧 oxygen 咧 outermost cell 咧有6粒，佢爭2粒變滿變8粒，所以佢要吸2粒電子嘅，所以 O 咧一個 O 咧係負2嘅 oxidation number，得唔得先呢個？ OK OK OK。咁呢個有4個 O，咁所以咧呢個4個乘4，所以呢個 cell 呢個係即係簡單啲講，呢個有負8啦，所以3X 咧加埋負2乘4咧，成嚿嘢咧係唔帶電嘅，唔帶電之後個 charge 等於0，所以3X 加負2乘4等於0，就有咗呢條式啦，跟唔跟到？ OK 咁你就解 OK 方程咯，solve 呢個 equation 咧，計到答案咧係8/3嘅，O 唔 OK？ OK。咁嗰個咩50%咩係啦，呢個嘢咧， 50%？而家我就解釋點解。其實點解其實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整數嘅？點解有機會咧係佢係份數嘅咧？個份數嘅原因咧係因為係個平均數嚟嘅。咩意思咧？舉個例，其實咧呢嚿嘢咧 Fe3O4咧係之前咧溫詩書咧有教嘅，係其實真係有阿 Sir 講過啦，係有 FeO 呢個係正二嘅 iron oxide、iron two oxide 同 iron three oxide 兩個50% 撈埋一齊而形成嘅呢個嘢，就俾個名佢 Fe3O 正四。如果你咁計佢個哦。 charge 咧，Fe 咧係正二，Fe3O4咧係正三，兩個平均數加埋咧，其實係因為兩個啊嘛，兩個 Fe，即係兩個正三，即係正三加正二平均嚟講就係8/3啦。所以個數字咧 OK 係個平均數嚟嘅，所以係咪真係佢個 charge 咧？未必係嘅，get 唔 get 到？ OK 啊。咁我寫8/3都係啱嘅，都 OK 嘅，只係顯示緊呢嚿嘢係特別啲啫。OK，very OK。good。好啦，咁如果得嘅話咧，我揾多一阿 Sir 阿樣 Sir，係想問下我有個可能可以偷步嘅技巧，可唔可以問下？可以問啦。即係你呢個 Fe3O4啊嘛，嗯，咁我知道4一定係 O 一定係負2，咁我就要負2乘咗4先就係8啦。啊，然後我直接8除翻左邊嗰嚿嘢嗰個數字咪得咯。bingo，所以咧，其實咧，我唔需要你寫 equation 式嘅，你直接寫個答案得噶啦。考試都係咁樣嘅。我點解要咁樣做咧？阿 Sir 而家一定要照顧大部分人唔明白嘅，所以我就要叻 equation 去做啫。如果你直接睇到答案咧，其實林偉俊係完全可以嘅。Very good，我都係咁睇嘅，我都好似你咁睇嘅，得唔得？Very good。OK， OK，你睇到答案就得噶啦，即係你點睇唔緊要。即係正如呢個為例，阿 Sir 用我黃偉俊嘅方式做一做，你 S 嘅呢個為例，呢個。我睇到㗎，呢個 O 咧係負2，呢個咪負6咯，係咪？我諗啊，乜嘢數乘2等於負2咧？其實一諗就知啦，係咪？咁你即係即係簡單，負6調過咪正4，即係正4，咁呢個咪正2咯。其實一睇到㗎，咁你直接寫都得㗎啦，唔需要去計數㗎。OK，嗱我仲有冇 OK？謝，我想問咧， OK，我想問呢題目會幾多分啊？DSE 嚟講 DSE 咧每年出1分 oxidation number， 1分嘅啫。DSE 即係裏邊。使唔使放？呢一分 MC 即係或者 long cut 出一分嘅啫，但係我想同你講，你聽我講完先。但係你唔識呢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做唔到90% 嘅 reader 嘅題目嘅，明唔明白？
呢個嗱學 reader 個 oxidation number 係個 basic 係個 fundamental 嘅嘢，讓你理解之後嚟緊我教嘅嘢。如果呢個搞唔掂咧，我教唔落後邊啲嘢，就係咁解。O 唔 OK？好，P 咧唔使諗啦，element 全部都係零嘅。OK，好啦，我哋做多兩個。好，我上次講咗 I 係幾多咧？I 係幾多咧？嗱，我尾冇嚟喎，嗬。問邊個好啊？阿廖子豪啊？I 你點計啊？廖子豪，廖子豪，廖子豪，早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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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早晨，早晨，點解 I 啊？ 29啊嘛？係廿九題。嗱，magnesium 咧，我教過你㗎，呢個要將佢兩個分開去計好啲嘅。magnesium 帶咩電？magnesium 正電要記個 啊，group two 嚟嘅喎，正二啊嘛。咪正跟 二 IO 咯三係帶咩電？ ，IO3大負，係啦，帶負。所以咧，你咁樣分開做咧係容易啲嘅。所以 I 帶咩電？你心算都得㗎啦。乜嘢 I 大正數？電，幾多啊？正電啊，正幾話？聽唔到。正五啊係啦，冇錯啦。所以 I 咧，你直接寫正五就得啦。記到啊？ ，OK OK，呢好，度尚算可以。好，very good。咁咧就問多最後一個，問埋呢個我就唔做啦。其他嗰啲翻屋企自己做啦嘛。其他嗰啲冇乜特別嘅咋，冇乜特別。有啲係份數㗎嚇，咁你留意份數咯。咁我想做多一個啦，呢個啦，做埋最後呢個 carbon 啦。誒、有邊個冇答我問題㗎？今日斌榮聽唔聽到？阿斌榮答過咯喎，但斌榮好似梁宇軒啊，梁宇軒未答啊。梁宇軒係啊，梁宇軒，梁宇軒係呢個碳點樣計個 oxygen number 4正咯，啊？叻仔，你就知道咧係咪四正咧？我唔知啊，一四乘二負八再除翻二啫嘛。四正錯喎，因為呢個唔唔係咯，等於負二嘅喎，啊，即係話唔係喎，呢度仲有個二喎，四係啊，三啊，唔係咩？三正。係啦，正三啦，所以你直接睇到就係得㗎啦，得唔得？係正三啊，呢個碳 element 係正三嘅，係咪？睇你自己計唔計到啦。如果假設計得快，就好似林偉最咁樣，其實唔需要列方程去計嘅。得唔得？你自己諗啊！你總然之計到個答案，oxidation number。呢 part 有冇乜嘢問？呢 part 有冇嘢？咁我即係心算咯喎，我心係啊，嗱，我想同你講，我仲有10分鐘咧，我就要離開，然之後開個新嘅 Zoom 嘅。有冇問題呢度？有冇？可唔可以講多次點計啊？暫時冇嘅。蛇蛇，你頭先有冇聽我講嘢㗎？嚇？聽得唔清楚啊！係啊，oxidation number 嗱，我做多個俾你睇，KMMO4 點樣計個 Mn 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你知道咧 K 咧喺 ionic compound 咧一定正一嘅，因為佢係一個 metal good one，一定甩一粒二 electron。oxygen 咧轉個層6粒，一定負二嘅。咁你可以最簡單方法咧，你可以叻做 x，咁就正一加 x 加咧。負二乘翻有4個 O，乘埋成嚿嘢唔帶電等於零。咁你記得 X 等於幾多？你計俾我聽，石榴燕，你寫石榴燕，你等我陣啊，你講。呢個好易計喎，應該。係咪53啊？喂，即係1加 X 減8等於0喎，X 等於幾多喎？你唔識計係嘛？冇理由。嚇？講陣啊，你喂，呢個小我哋中一數啊。七啊，係啦，咪正。七啊，嗱，我唔可以寫7嘅，我要寫加條加個加號，所以答案等於正七嘅，得唔得？咁樣計得唔得？石榴燕？O K。
解答咗 OK 你未？ OK，好啦，解答咗你咧，咁解嗱，答咗。我會擺咗兩份嘅工作紙咧，你有5份要做嘅，咁兩份咧擺咗落去咧，要你去做噶啦，要完成噶啦，有冇問題？如果冇問題咧，我哋翻筆記嗰度，咁我哋而家抄翻啲筆記啦。咁劉偉俊，你留翻啲位啊，留翻啲位去做嗰個筆記。咁我而家講翻呢個 OXID number 有咩用，之後攞嚟做啲咩啦？OK，好啦，阿咁 Sir 咧阿 Sir，我哋。你會 send 翻出嚟嗰個會噶會噶，我會偷埋筆記？OK，之後 send 翻出嚟。好啦，嗱呢個 OK，如果 OK 嘅話咧，咁你嗱書有練習自己做，有時間自己做咗佢，好冇？咁我哋如果書咧，咁我哋會講多一樣嘢去睇下嗰個有一個方法去表達去點樣表示啲物質係 oxidation 同 reduction 嘅。好啦，抄翻啲筆記下，OK。好，咁呢個新嘅科啦，咁呢個其實講咗 oxidation number 之後咧，咁我哋就完咗呢個 level 20頭嗰位噶啦，咁而家直接落去咧係講咧 oxidation number 有咩用啦？OK，the application of oxidation number。application number 有咩用咧？第一係 use oxid，但係呢個你可以唔咁用嘅，你用二一床嚟講都得嘅。oxidation number 啲人好中意咁用嘅，但我又唔係好中意嘅。但係書有教我，一定要教埋你嘅。Use oxidation number to find out oxidation and reduction。即係用 oxidation number 咧嚟斷定咧個反應佢係 oxidation 啦定 reduction。呢個係最容易，因為用數字嚟斷定好容易嘅。我用個 example 嚟睇下。好，咁我哋試下用個 example 咯喎嚇。OK，個 example 咧就係好簡單啫。Example one H2 加 O2，大家知道一定變咩啊？H2O 噶啦，係嘛？balance 上去。好啦，咁咧我哋試下睇下呢個 equation，oxidation number 呢個零，呢個零，呢個係正一，呢個負一，呢個負二。好啦，H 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由零啦去咗咧係正一嘅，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增加咗嘅，係咪？如果 oxidation number increase 咗嘅時候咧，我想問 oxidation number increase 咗，其實真係代表緊佢吸咗電子啊定甩咗電子，由零變正一，有冇答到我？甩咗。係啦，佢咧係減咗2粒床，減咗2粒 total，加埋4粒，4個 H，sorry 乘2嘅，再乘多2，即係 total 4粒啊，即係一個 H2 啊嘛，係咪？就係乘咗2之後就變4粒。咁即係話俾你聽咧，呢個過程裏邊咧，佢係 lose 一床啦。咁如果 lose 一床用翻條公式計，lose 一床係 oxidation 定 reduction 啊？Leo lose 一床就係 oxidation 係咪？咁所以咧呢個過程咧就係 oxidation 啦。即係話第一個要知道嘅就係用 oxidation number 嘅作用就係攞去斷定咧個物質咧係 oxidation 定係 reduction by using oxidation number。若果 oxidation number 咧 increase 咗咧，就一定係發生 oxidation。OK，因為 oxidation 有 oxidation number O 字咧，專指增加咧就 oxidation。咁你調翻轉 O 咧，睇下 O 啦喎，O 咧係由零咧變做負2。個 oxidation 咧 number 咧就 decrease 咗咯喎，咁所以呢個係叫咩啊？嗱，Timmy
oxidation number 嘅 reduction very good， reduction Germany 啊，係啊，Germany 係啦，係啦，係啦，佢因為佢咧涉及咧 呢個涉及咧 gain electron 啊，係嘛？gain 咧 Germany 係啦，gain electron 啊，由零咧變負二，佢其實咧係吸咗兩粒 electron，吸咗兩粒之後咧仲唔夠，係要兩粒，因為兩個 O，因為呢個 O2 嘅，係咪？咁呢個時候咧，佢就變成咧一個攞嚟解釋 oxidation number 用嚟解釋物質係咪 redox 啦，get 到喎？嗱，我俾另外一個例子你咯喎，好，兩個 example，一考試會問你嘅，呢次考試都會出嘅，係用呢個去解釋又得，你用嗱，所以解釋佢係咪 oxidation 咧，而家有兩個方法，第一同 reduction 有咩方法？第一用 electron，佢係 gain electron 定係 lose electron？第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咧，你就用個 oxidation number 增加定減少去解釋。就係用邊個好啊？Sir，睇題目，有題目咧，佢要你 in terms of 用 oxidation number，咁你一定要用 oxidation number 解釋。如果冇講明咧，你用 gain electron、lose electron 去解釋就可以啦，得唔得？get 到我？好啦，睇兩題DSE 題目，2016年 DSE。話俾我聽，for each following reactions, identify whether the redox reaction 係唔係 redox reaction？OK？whether is sorry 啊，是否redox reaction？通常咁講㗎，佢寫埋㗎，係 by using oxidation number，即係有啲情況下咧係講明要你用 oxidation number 嘅，咁你冇得傾啦。如果唔係咧，你仲 lose 一床去講就得㗎啦。好啦，X 第一題 A 兩個 KCl O3，兩個 KCl。